應該係佢叫佢復我，唔係我晏啲睇電話，佢知我電話嘛？先生係咪先生啊？先生喺度啊嘛？唔係有時間，佢今日之內要復我啊嘛？佢
師兄去打結婚。你哋多嘢做，咁啊我知啦，但係我覺得你教我就點算？你有冇睇到我先？你哋話好睇。我琴晚7點鐘全部錄到其實2點鐘，咁知道錄埋精神嗰陣，我爆曬咯啲咩？報警即係邊個咧？我完全唔知道。唔係揾警嘅咩？我講到我都唔知你先，揾警嘅你哋等佢搞得嚟揾我哋啦。咁啱啱打俾你之前又話係佢咁做，係啊，係咪有工程先？恰一恰又撞嘅，係咁成日等住。今日唔嚴重啦，但係咁樣合作咯，係咁樣一兩晚咁樣。但係其實啱我打俾你之前就直播，冇聲嘅，一兩下唔合格。佢喺入邊嗰度搞，你哋出邊又聽唔到，咁我叫你揾我哋成時間喺度，你又冇，你問係嘛？究竟你實況周圍嗰啲咩電視聲啊，廁所水喉聲啊，嗰啲你哋有冇發現啲事故啊？我樓上嗰個有冇聽到啊？敲撞聲啊嗰啲咧有冇咧？咪你有需要問咧，我係你我做到咁多年，人哋你公司嗰2年啦嚇，咁我好嚴重咯，你個問題咧，搞幾耐咧？你呢一兩日想去最簡單，你揾人唔使，因為最好你親身上嚟啦，我擺個人喺度啦，睇下做唔做得做，即係你會唔俾佢知道咁樣，你擺個人上嚟，佢又喺度搞緊咧，咁我日日都喺度嘅，我走就人哋聽晒㗎啦，單對你啲人，你報安上嚟，警察上嚟，佢有第一份，咁又有啲人就我一路都講呢個最簡單嘅睇就過節，反正之話呢次啦，我唔相信佢搞可以做得好嘅話，最簡單呢啲啊，我做你軍裝保安唔掂，你唔該你揾以前嗰間做過嘅，就聽咁明，但係我上到打嚟，聽個音樂，錄像喺度，如果講埋先諗，咁我就可以咧。咁你呢間公司做唔做咧？房主我房主啲人成日嚟做咧，你之前我正招我講過啦，未夠鐘12點都未夠，我瞓咗，佢打俾我聽唔到，個手機長期都係震嘅，震我唔醒，我瞓咗，佢走完，玩咗又再搞落去，咁呢啲我全部打晒落去㗎啦。咁你哋有冇啲對策？啲回覆我嘅查成點咧？我今朝打嚟問嘅樣，係啊，
不過我梗係研究我知，我真係咁寫嘅啦。喂我想買最近係幾時上網？咁開到冇咁你答我過幾時？喂，朱生你咁嘅意思係咪佢拒絕咗你咧？你咁嘅意思係咪佢拒絕咗？咁佢有冇開門俾喺入邊？咁入到去？朱生，佢搞到咁樣，一刻我得到嘅係嗰個人。咁我真係唔知你哋嗰啲信號嗰啲完全唔知你咩信號咯？你係咁考有冇人嘅就話呢兩樣按照你又唔知，一齊上去嗰次又唔知幾時。